大家好啊，我哋係 OOS。今日繼續 Mornington 之旅，嚟到第2日嘅精彩行程。第一站我哋去咗 Alpha Sea Eagle 纜車站，嗰度有免費停車場同埋公共廁所，入邊都算乾淨。我哋因為未有事先網上訂飛，所以要喺紀念品鋪入面買飛。價錢方面可能會有變動，大家可以網上留意返最新資訊。纜車職員超級 nice， 上車之前仲會講解山上面嘅設施同埋提醒回程時間。The doors open and close automatically. Hop off when we get to the top. Now, license back is 5 tonight. You've got 6.5 hours up there. You come back whenever you want. Okay, so no hurry. Take your time. As you do go, there's a cafe. Tea, coffee. Just take your time, guys. Enjoy your day. No hurry. Thank you. 雖然天氣唔算太好，但係沿途風景都仲係好靚，廣闊嘅海景加埋一大片天空，心情特別放鬆。到咗山頂之後，纜車站入面有齊餐廳、紀念品鋪同埋廁所。紀念品鋪入邊除咗有賣 Alpha Sea Eagle 嘅紀念品之外，仲有賣其他澳洲特色產品。我哋仲見到呢個好精緻嘅纜車模型，真係好得意啊！站外面嘅環境好靚，不過因為樹木較高，視野有啲受阻，只能夠睇到一部分嘅海景。咁我哋當然唔少得去傳聞中嘅 Alpha Sea 度打下卡啦。上面有一個大嘅州立公園，鍾意行山遠足嘅朋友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我哋由於有長輩同行，所以逗留咗唔係好長嘅時間，就搭纜車落返山啦。落山嗰時個視野仲正，可以俯瞰成個海同埋城市景色。跟住落嚟，大家可以一齊欣賞下。跟住我哋揸咗1個鐘頭車返市中心，去咗 Crown Hotel 嘅 Conservatory 食 buffet。呢間酒店嘅 buffet 可以講得上係墨爾本嘅 No.1。餐廳入邊樓底好高，裝修又 grand。我哋當日係平日去嘅，仲有額外優惠，包咗4個鐘頭免費泊車，仲送香檳紅酒，飯後仲有餐後飲品添，非常貼心。坐喺窗邊仲可以欣賞到 Yarra River 嘅河景添。自助餐最吸引嘅梗係海鮮啦，最回本嘅蟹、蝦、青口、生蠔同埋蜆全部應有盡有。蝦爽口彈牙，然之後青口呢就不過不失啦。生蠔呢就係我最中意嘅，雖然細隻但係好鮮甜，所以我都 encore 咗好多隻。
除咗海鮮之外呢，佢仲有一啲冷盤啦、沙律啦，同埋唔同嘅壽司卷嘅。咁壽司卷呢，其實真係淨係得壽司卷，冇乜壽司嘅，就喺澳洲嗰度。咁啊，但係佢其實味道係麻麻地咯。如果相比起香港嚟講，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可以唔使試都 OK 嘅啦。咁另外呢，佢仲有3款嘅芝士可以俾人哋揀嘅。佢呢度呢都有好多唔同嘅熱盤選擇嘅。咁啊，佢有2款意粉啦，意粉呢我覺得係值得推介嘅。呢度啲意粉真係做得唔錯，有 creamy 啦，有濃芝士味嘅。烤肉嗰度呢，咁佢就有2款嘅，就燒牛肉啦，同埋豬肉嘅。但係豬肉呢就係比較酥啲嘅，咁可能未必啱香港人口味。醬汁方面呢，佢其實就有幾款唔同嘅醬汁可以配呢啲燒烤肉嘅。咁啊，熱盤嗰度呢，其實就有唔同嘅肉類啦，同埋蔬菜。咁整體嚟講呢，我覺得係唔錯嘅，值得推介。湯都係好 creamy。甜品係我嘅至愛，我大部分嘅都差唔多食過晒啦。咁啊，cheesecake 呢，我覺得係好食嘅。咁啊，但係其他啲蛋糕呢，整體嚟講係偏甜嘅。如果對比起香港人嘅口味嚟講，咁啊，但係呢，因為佢其實好多款啲造型呢都係非常之靚啦。咁所以我覺得雖然係甜一啲，但係可以一試嘅。咁佢仲有個朱古力噴泉，再加埋好多唔同嘅 topping 可以俾大家揀嚟食嘅，仲有啲小冬甩添。雪糕方面呢，佢有4款唔同嘅 homemade 雪糕，係非常之值得推介，我覺得好好味。生果嗰度呢，佢有3款嘅，咁啊整體嚟講新鮮清甜。以89蚊澳幣一個人嘅 lunch buffet 嚟講呢，我覺得性價比就唔算好高，因為佢其實款式唔多嘅，冇長腳蟹啊、麵包蟹啊。如果想喺墨爾本嗰度啦，坐喺一間靚嘅餐廳，然之後睇住一個靚嘅河景嘅話，咁我覺得其實可以一試嘅。咁今集摩靈騰之旅就到此完結啦。如果中意睇我哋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